Hello， Press Logic Man 2 叻嘅读者，大家好，我系 Phantoms 创办人 Keith。陀飞轮咧，其实系一个比较经典嘅传统工艺啦。佢就喺百几二百年前咧，就由宝玑佢去创立出嚟一个传统嘅技术。佢个原意咧就系想喺嗰个时候咧反呢个地心吸力嚟到去有更加准确嘅时间计算。咁但時至今日咧，就係一個俾人哋去欣賞一個傳統工藝嘅一種藝術。因為 Phantoms 呢個字咧，喺我心目中其實就比較特別。Phantoms 喺英文呢個字咧，就係解作一個幻影咁樣，係一個好似看守、一個看護者，好似一個 watcher。咁 watcher 呢個字就係 watch， 咁就會諗起錶啦。我哋嘅品牌嘅主要理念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句子嘅，就叫 Future in your hands， 即係未來雙手創。我哋覺得所有嘢都係可以靠你自己一雙手就可以開拓出嚟。每當你戴住我哋嘅錶，你就會諗起啦。咁我哋有三種唔同嘅系列啦，最初有嘅就係叫做 Soul， 就係靈魂系列。佢個設計咧就比較簡單少少，但係就有一啲功能性嘅。佢就係我哋最初第一款擺上去呢個 Kickstarter， 亦都係全球第一個眾籌嘅陀飛輪手錶。其次啦，第二個就係我哋收到有成績之後，啟發咗我哋真正屬於我哋品牌靈魻嘅 Force 系列。佢係特別係在於佢係我哋一個自己原創嘅托款，咁我哋就叫做 Time Coffin Shape。咁佢呢個特別嘅在於咧，就係佢係用咗複雜嘅幾何線條同埋流線去設計佢個外觀，而且佢時間表示面亦都係比較複雜。至於第三款咧，我哋就係叫做 Shield。咁 Shield 系列咧就係比較簡單優雅，俾一啲譬如有時去重要嘅場合啊，都可以輕鬆鬆咁配合一啲時裝去佩戴咯。